咁咧收到你份功課啦。咁咧我哋講啲寫得好嘅字先，則字啦、筆字、高 OK 嘅，勞字寫得好，山好、似、新係啦，木字都 OK 嘅。咁咧其實成篇嘅作品咧，尤其是漢字都好嘅。咁咧主要係尤其是歌歐嗰個弧度分別。弧度咧，一般嚟講，我哋可以寫直少少啦，係咪？就算有弧度嘅，我哋都係寫得好直嘅，一般都。咁所以，尤其是去到成字咧，我哋就會寫得更加直啊。個起筆有少少臃腫啊，呢個寫得唔好啊，嗰個起筆。咁樣咧，到個橫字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可以選擇推高少少，將個木字嘅橫畫。咁咧左手邊咧亦都可以窄啲，係咪？咁然後咧就呢度收入去，係咪兩豎都收返去中間？橫字。例如我哋寫高咗啦，係咪？咁樣咧，其實我哋可以畀下低多啲空間呼吸。一個領字先係闊嘅部件啊嘛，係咪？咁咧，所以其實我哋可以拉長，將呢點咧拉低少少去寫，然後將呢一豎咧拉長啊，拉長少少。咁咧到個風字嘅話咧，重寫嘅我都係，咁就係你可以放高少少啦，夾扁個山字咧，亦可以寫闊啲啊，唔好意思。然後咧呢個夾角咧可以夾實啲。咁呢啲你都可以推高佢嘅，係咪？咁咧就到個高字，高字上面唔小心偏右啦，有少少。一樣粒點可以寫厚實少少。兩個起筆嘅差別你都可以試一試嘅。遠近 ，OK。咁咧，遠字首先你要寫高，寫瘦，中間嘅部件寫瘦。點樣寫瘦咧？就係將中間唔好打橫，我哋打斜，你可以當一點咁樣處理。咁樣咧就已經將個遠字掹長咗唔少啦。係咪？咁當然啦，你呢個橫畫其實係可以拉長多少少 ，OK 嘅，呢個位我可以嘅。咁一個冚字，中間嘅金字咧調返轉頭啦嚇，呢一個位係短嘅，然後呢度拉長少少啦，有低平出就可以啦。咁咧，我哋就盡量唔好向上翹啦。然後咧，我想講嘅係勞字。勞字嘅話咧，其實你可以唔使寫得咁瘦嘅。當然啦，我哋知道應該係黑力嘅寫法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呢啲點咧盡量寫厚少少啦，係咪？咁然後我哋呢一撇咧，其實可以斜少少，加返少少斜度畀佢。
厚重嘅厚嘅短橫，所有嘢咧你都可以加厚少少，係咪個田字咧嗱？如果你覺得比較冒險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學我咁樣咧寫晒橫畫先嘅。嗰啲豎畫咧，你可以後面先補，係咪全部厚翻少少？手震啦，係咪？嗱，我穿咗啦。咁但係咧，整體嚟講咧，其實橫畫調翻轉頭要俾翻少少重量啊。有到個真字，呢個拉長係啱嘅，但係下低咧，其實我哋唔需要，我哋唔需要漏窿。OK， 此字係寫得好嘅，面字咧，我哋盡量倒梯啊，一收翻緊佢，收翻窄佢。係咪？我哋收翻入去會好啲。咁個中字咧可以寫扁啲。一樣咧，倒梯不變嘅，係咪？係主要中間呢個位你可以加扁。咁咧個圓字嘅話咧，首先呢度嘅第二筆咧，你可以當係一個右點處理嘅，咁所以其實係佢都要翻少少厚度嘅，係咪？全部點你都要加翻厚。同埋咧，一般嚟講咧，呢一點咧會冚住呢個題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唔會話喺呢個題上高，反而我哋直接點落去，點落啲都仲得，係咪？咁咧，然後到右手邊嘅話咧，平翻少少咧，係咪？然後咧，呢三點咧應該要差唔多厚。對住呢個中間線落，個勾咧，盡量喺中間點度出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我嘅結構應該同你參考個位有少少唔同嘅，應該就唔係咁寫嘅，因為一般嚟講咧，我哋就唔會寫兩點嘅中間，我哋就算係寫異體都好啦。寫異體都好，我哋得一橫一撇點落，係咪？一般都係就咁嘅啫。當然啦，呢個勾得唔好啦，我個識字認識嘅識字咧有少少細隻啦嚇。咁咧，其實我哋純粹寫窄就唔係寫矮啊嘛，係咪？所以呢個言字可以寫瘦啲啦。咁呢個識字咧其實差唔多高，係咪？你望到佢哋兩個差唔多高啦，然後咧佢就個勾咧再高啲，然後確保翻呢一個嘅空間咧唔好太空。係咪？你呢個位咧中間穿咗個窿嘅，咁咧我哋如果一撇咧，我哋撇高推高嘅話咧，佢就冇咁空虛。呢點嘅話咧，都係分隔翻呢個嘅空間，係咪？你可以解讀為對準，你亦都可以解讀為分隔空間。個指字，指示嘅字，其實我都唔係好確定呢隻字點讀啦。咁咧反而咧，你嗰個嘅E 字部咧冇乜嘢，係右手邊咧呢個位平翻少少，推平佢，然後咧你一橫咧，你可以選擇推高，然後咧呢個高勾咧你就可以推入去啦，係咪？
你可以推翻入去，咁咧佢就會緊少少，隻字就冇咁散啦。咁同埋咧睇到你呢一隻咧，就要提醒一句，就係、頭腳重，我哋中間輕，OK。咁咧就改到呢度先。